太勁嘅，好啊嚇！早晨，早晨，又要攞車，早晨。又要攞車，又要攞車。早晨。想參加咧，就打嗰啲求登記，夠一圍先開，如果唔夠一圍咧，做士啤嘅啫。因為而家我哋去到封咗個位都仲有位嘅，咁個場地仲有嘅，咁你夠一圍先至開，夠一圍我哋唔開嘅。太勁嘅，好啊嚇！呢邊。哇！點啊？最需要嘅高層係啦。早晨。犀利啊！呢個。
係啊，係啊，乖。呢度係上去大上托。大上托啊！好遠嘅大上托，好近。我喺呢個是上過山頂㗎。啊！嗰度我最深喺呢個位置啊，真係好深有。同埋啊，可以上村埋去呢個位置咯。係啊，上嗰次就係咯，今次咪冇啦，今次跟呢個位置。好似紅棗啊！係咯，紅棗。喂，但係呢個都靚喎，呢個針針咁樣。正。喂，唔使喂，腳坦上揾個機照走去，腳坦上。好嘅，好嘅。當時梗係興到爆炸啦！喂，擺明屈我啫。可唔可以 ignore 佢就咁走咧？得唔得㗎？唔得啦，係啊，背景睇唔到啊。係啊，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你入去嘅。啊，跑上行啊！落翻去嘅。我哋做維士嘅行先，講埋呢個咩嘢靚仔，咁樣真係噶，啊係緊又係啊，喂係男嘅好靚噶，優啊，小心睇緊啊，小心睇緊，小心睇緊。今日天雨改路啊，散隊啦，去落去林田。好啊，好啊。嚇，啱上嚟啦，唔該。我唔睇下先。冇再拍過。喂，你呢度，好，嘉 Sir 你嚟啊！啱上嚟嘛。啊係喎。
汗又話出汗。唉，老實講啦，如果真係好天好